同埋 Week 2咧，佢嘅髮量咧都唔係差好遠嘅，仲要去到呢度咧真係好少喎。我本身係甩咁多喎。同埋最緊要咧係我嗰陣時 Covid 嗰陣時咧，哇，50幾年前啊，甩勁多頭髮，甩到我喊啊！我依個頭髮已經有少蒼老嘅感覺，因為啲頭髮又勁少，已經有呢度有執白頭髮啦，針灸、食中藥、防脫洗頭水，全部都有試過晒。其實白頭髮係好影響個儀容。烏髮生膠囊。我之前都食過一啲 supplement 係非常之臭啊！所以咧呢個烏髮生膠囊咧係完全唔臭㗎，唔知啊因為咧佢係採用咗天然草本配方，同埋咧佢就冇用到何首烏，何首烏唔係何手信喎。原來何首烏你長期食用咧係會對身體咧有啲反效果㗎，所以佢用咗野生冬蟲夏草幫你補肝益腎、烏髮再生。嗰個腎虛咧你就血氣唔好，血氣唔好咧就影響你生白頭髮同埋脫髮，仲有佢男女都啱食嘅，所以你食咗佢之後腎好、身體好、血氣好，自然頭髮好。好想同大家分享非常之厲害嘅變化，就係我前面嗰啲頭髮咧，就係話白髮咧開始變咗有少少黃黃地啊，去到而家第4星期，喺做紅色啊！睇下，而家係變咗做啡啡地、紅紅地色喎。嗱，我咁樣壓出嚟，大家可能會睇得清楚啲。見到 Week 1啦，同埋 Week 2咧，佢嘅髮量咧都唔係差好遠嘅，都係算多嘅。咁正常啦，因為可能啲中藥仲未吸收到啊。跟住咧，去到 Week 3咧開始嚟了啦，嗰個量咧係已經減少咗差唔多有冇1/3啊。跟住去到呢度咧，真係好少喎。我本身係甩咁多喎。跟住去到生髮嗰方面啦，同大家一齊睇下有邊啲係新生出嚟嘅先。即係呢啲喺上面呢啲喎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吓？咩事啊？吓？呢度都有喎，有冇咁多啊？真係生多咗好多頭髮啊！